嘅時候咧，都會咧同人搭台嘅喎。咁啊，我琴日先試完。咁究竟有冇諗過，究竟對方係一個咩人呢？咁啊，最近呢，就係劇團咧，影畫戲咧有一出舞台劇叫搭台嘅，咁就講述搭台入邊一啲嘅關於人生嘅意義啦。咁我哋特別請嚟呢，就係呢套舞台劇嘅導演啦，就係 Carmen， 仲有呢，就係兩位演員啦，就係尚明輝叔，仲有呢，就係林偉欣、少林嘅，歡迎晒你哋。咁啊，不如講下真係搭台呢個幾得意嘅一個名啊，係講述啲乜嘢嘅故事？搭台呢個古仔咧，就其實係講一個爺爺啦，咁佢70大壽嘅時候咧，就好開心擺壽宴啦。點不知屋企人咧同佢鬧翻咗喎，咁啊全部走晒咯喎，淨得佢一個人孤零零喺個大廳度，咁點算咧？咁跟住就有好多唔同嘅人嚟同佢搭台啦。咁喺搭台嘅過程裏邊，佢就發覺，咦，點解呢啲人同我嘅關係係咁密切，好似似曾相識咁嘅咧？咁個時空亦都會跳到去未來啦，亦都去翻過去啦。咁佢經歷咗一啲自己曾經發生過，或者將會可能見到嘅事情，咁跟住到最後呢，就至於佢個家人會唔會翻嚟呢？咁我哋呢度唔講住啦，咁樣就佢期待緊佢嘅屋企人翻嚟嘅。咁今次其實都幾主導於你嘅，因為你係話編劇又係導演啦，有冇特別嘅嘢想即係帶出嚟㗎？咁呢個戲其實係講關於一啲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啦，即係譬如而家現代人嗰個即係溝通啦，同埋家庭關係其實開始有少少解體嘅，即係爸爸同埋仔啊，或者係嗰個嘅家庭關係比較疏離，有時好似同台食飯都要搭台咁樣，冇嘢好講啊咁樣。咁但係實際上有大是大非嘅時候咧，原來啲家庭關係又好有中國嗰個特色，就係好凝聚嘅，其實好緊張對方嘅。咁我就係想用搭台同埋話壽宴呢一樣嘢去講翻，就係話其實大家一家人唔係淨係一個搭台關係，係真係一個好緊密嘅要珍惜嘅關係。好，都幾認真嘅一個話題啦。咁今次呢一個嘅搭台呢套戲咧都有好即係有份量嘅演員喺度一齊做啦，例如好似輝哥啦，咁仲有就係白耀燦同埋即係咧陳桂芬嘅，咁當然仲有少林啦。咁我想知道究竟今次問咗即係資歷比較淺先嘅呢位，咁你有冇壓力咧？其實我同埋有冇得着啊？壓力係有嘅，雖然譬如我識咗 Carmen 好耐啊，我未入演藝學院我就識得佢，但係嗰陣時佢都話：咦，點解你唔同以前嗰個你嘅？係的，而且確我係長大咗好多。咁但係譬如我翻嚟呢一度，我去排搭台呢個戲，反而我係資歷最淺嘅一個，我好似一個小朋友咁樣。我真係好似有好多嘢可以喺入邊學到咯，同埋戲裏邊嗰一個角色同我係有距離嘅。咁所以就真係要好抌心機去幻想一下、想像一下自己會發生啲乜。輝哥，你好似有啲表情咁樣，我見到你有少少反應啊，有冇特別想即係講下呢一個小演員啊，或者呢個演員咧，其實佢好謙虛嘅，但係好聰明嘅。佢話頭醒尾啊，總之同佢做戲咧係有晒交流嘅。咁啊，即係可以咧做戲嘅時候可以佢又俾啲嘢我又俾啲嘢佢，咁啊變咗大家可以好易融洽咁樣排到嘅戲出嚟嘅。係咁，今次反而即係同咁多即係老資格嘅演員，會唔會話其實都係由佢哋自己發揮，定係都係即係睇個劇本咁樣㗎？劇本咧啲台詞係好精彩㗎。而且每一句台詞咧，每一個角色講嘅台詞咧，係有晒嗰個角色嘅性格嘅。只要你照住嗰啲台詞嚟講，照住嗰啲台詞嚟做咧，就一定可以充分表現到佢性格出嚟嘅。呢啲係佢嘅功力，要多謝佢。冇咁講，輝哥真係係咁讚你呢套劇啦。咁同埋好想知道究竟點解 Carmen 咁想講一出係關於即係可能家庭嘅或者同老人家有關嘅一套戲咧？你自己都好後生下咁樣。我覺得家庭關係呢樣嘢係好宇宙性嘅一個議題，即係古今中外嘅劇本有時都會，或者係嘅戲劇故事咧都會牽涉及啦。咁當中你可以講到即係代溝啦，父子啊，或者係話甚至乎係愛情嘅關係。咁我覺得係一個比較上能夠反映到而家嘅一啲所謂中國嘅人倫關係。咁正如我頭先所講，究竟我哋只係一家人似係搭台關係，定還是真係有好緊密嘅互相珍惜嘅
嘅關係咧？咁當然個戲裏邊咧，亦都有講到一啲係關於即係如果你有啲嘢係無法挽回，已經發生咗嘅時候咧，你都係真係要去補償。咁我又俾即係我作為編劇啦，我好錫住啲角色，我成日都話我會俾個機會佢哋補償嘅。雖然可能佢哋要去到未來世界先至補償得到。係，咁今次我都知道咧，就係卡文本身都係讀電影㗎啦，咁啊就將個電影元素擺上舞台劇嘅，咁啊今次都好想睇下你呢一套嘅搭台嘅，咁啊多謝晒你上嚟，亦都係祝你哋嘅演出成功啊嚇！咁啊而家將個時間咧交俾志文先。岳飛嘅《滿江紅》咧裏邊有一句係